好，大家好，又係我丁姐，唔單止又見到我，繼續見到 Ruby 媽媽同阿 Wesley， 好，同大家打個招呼先。Hi，好啦，我哋上次咧煲咗一個湯係有南瓜嘅喎，好唔好飲先？好飲啊！好飲啊，嗬，係啊，顏色又靚喎。咁今日咧，我哋試第二個湯，第二個湯咧同上次有少少唔同啦。聽講你有少少皮膚咧唔係好聽話，所以阿媽媽咧就請阿丁姐今日煲呢個湯喎。可唔可以同丁姐講下你嘅皮膚有咩問題先？我皮膚咧有暗瘡同埋濕疹同埋痕痕地。痕痕地啊？呢度痕唔痕㗎？定淨係呢個？我呢個位好痕。我呢個位都痕啊！哎呀，我唔好撩你，你係痕啦。咁好啦，咁即係你有皮膚濕疹啦、痕痕地啦，係轉天氣會係咁啊？定耐唔時都會係咁㗎啦？轉天氣嗰陣時會犀利啲啊！嗬，係啊，尤其是夏天啊，因為而家夏天咧有陣時會出汗咧，個皮膚濕疹嘅現象咧會再明顯啲嘅。好啦，咁啊唔緊要，今日我介紹呢個湯咧啱晒你去飲。咁誒，媽媽亦都好易處理嘅，所以 Ruby 咧呢啲材料咧亦都好易買。好啦，我哋先講一講呢個湯嘅名先。我哋呢個湯咧就叫做三種豆，三豆土茯苓煲乳鴿湯。好啦。頭先講咗三豆，即係用咗3種豆喎。話俾我聽係邊3種豆先？呢個係咩豆啊？綠豆。綠豆，叻。呢個咧？紅豆。麻麻地叻，我打一陣先開埋。呢個咧？呢個都識好叻啊！豆。哇，好叻啊！3樣裏面識咗2樣，呢樣唔係唔啱。呢樣咧，你頭先話紅豆，其實佢叫做小紅豆，或者廣東人會叫佢做赤小豆。通常外省人會稱呢啲叫小紅豆，大粒嗰啲就係煲紅豆沙加陳皮嗰啲，呢啲叫赤小豆。好啦，我哋今日3樣嘅主角個豆咧就係綠豆、赤小豆同扁豆。先講呢3樣豆先。綠豆咧可以排毒嘅，點樣排毒咧？直情係疫情嗰陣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有啲人咧就中咗 Covid 啦，咁啊成日 WhatsApp 問阿丁姐可以點做？我話你將綠豆愛嚟煲水，加啲甘草就咁飲都得㗎。咁所以就算而家你有傷風感冒初期，你係好熱，天氣熱得滯，仲重嘅感冒咧，你都可以煲綠豆水，或者索性去食一碗綠豆沙，就有呢個咧舒緩喉嚨唔舒服啦，或者成個人覺得好滾嘅。好啦，咁呢個係綠豆咯。咁頭先我話呢個可以話係紅豆，不過叫小紅豆，係赤小豆咧，佢同扁豆咧就係朋友嚟嘅，兄弟嚟嘅，可以去濕。咁點解今日要講去濕咧？因為你頭先話俾丁姐聽嗰啲咧係少少叫濕毒，皮膚濕毒，所以咧你要去咗濕，令嗰啲毒咧可以隨住你嘅小便或者隨住你出汗排出身體咧，你就冇咁容易咧會覺得咧有啲位啊，我哋稱之為鬼鼠位啦，即係好似喺耳仔後邊啊或者手嘅接位嗰度咧就出汗而出濕疹。好啦，咁呢啲就係豆。咁呢樣嘢，咁我媽媽考考你啦，識唔識係咩嚟㗎？呢隻啊唔知喎，係咪薯片啊咁樣嘅？咁大塊薯片好開心喎！如果有咁大塊薯片食就呢樣嘢咧叫做土茯苓。土茯苓嗱，我記得上次煲湯咧都有介紹過一個叫茯神啊，仲有冇印象？有啊。係啊，中間度好緊要有粒的，㗎嘛，係啊，有粒的。茯神嘅好處咧就係令你瞓覺瞓得好啲，精神狀態好啲。係，但今次呢個又唔係喎，今次呢個咧係令你咧可以解皮膚嘅毒。有冇食龜苓膏㗎？有冇食過龜苓膏啊？都有食啊，都有食啊，但係唔係好好食啊，苦苦地啊，嗬。龜苓膏入邊咧一定有土茯苓，土茯苓咧喺龜苓膏入邊嘅作用就係可以排毒，將你皮膚嗰啲咧毛病啦、暗瘡啦改善嘅。咁所以呢個咧叫土茯苓。好啦，咁啊今日因為成個湯咧都係為咗阿 Wesley 而設嘅嚇，咁所以呢個三豆啦加土茯苓咧就係呢個作用。跟住仲有呢兩樣喎，又到你咯喎，考完媽媽考你咯喎。呢兩樣叫做薏米，一個係生薏米，一個係熟薏米。好啦，邊樣係生薏米？可唔可以指出嚟俾我睇啊？左就係生薏米，右咧？右咧就係熟薏米。好啦，咁屋企啊，啱我俾個獎你，好啱啊！你都俾個叻自己。好啦，咁熟薏米其實有少少似咧，媽媽有冇喺屋企咧同佢做咧爆谷啊 popcorn 咁樣？有啊，嗬！你都係本來粟米粒好細粒嘅，跟住爆好大粒。其實個道理都一樣，我哋唔係將佢爆，我哋就將佢咧用隻鑊咧炒，佢就會膨脹噶啦。所以生薏米咧就係可以咧去水作用強啲嘅，
熟薏米咧去水得嚟咧，驚寒涼得滯，我哋叫健脾，即係令你咧唔好太過去水，因為去水多咧，有陣時你會口乾嘅。所以咧，將生熟薏米2溝咧就達到呢個作用啦。好啦，咁啊介紹晒呢啲材料咯喎，跟住紅蘿蔔就係令成個湯咧更加好飲嘅。紅蘿蔔唔特別，呢樣特別，呢個咩嚟㗎？咩嚟？Elvis 呢嗰個就樣嘢，係你好似想講個雞字喎，雞，係咪雞啊？咁細隻雞嘅咩？咩咁係咩啊？望清楚，望清楚啲，係咩嚟？乳鴿，啊！乳鴿，但係平時你食嘅乳鴿係咁樣望清楚嘅咩？啲係乳鴿啊，啊！望清楚啲係乳鴿。平時食嘅乳鴿咩樣㗎？脆卜卜㗎，中唔中意食啊？好中意喎，好中意啊！脆卜卜㗎嗬，嗰啲叫紅燒乳鴿。紅燒乳鴿，今日咧就會用乳鴿嚟煲湯。媽媽有冇試過用乳鴿嚟煲湯啊？冇啊！我通常都用雞啊，或者係呢個鷓鴣咯。我鷓鴣都有，鷓鴣都幾貴嘅喎。係啊係啊，阿媽媽都幾重皮喎。仲要係唔同日數啊，唔同價錢。係啊，嗱，咁我又逐一解釋咯喎。雞咧，通常大家比較普遍煲湯，不過我會建議雞咧煲湯咧係冬天，或者係入冬，即係秋冬，因為雞咧我哋叫做咧有少少咧溫補嘅作用。咁所以夏天咧唔使煲雞湯嘅。係啦。咁至於你頭先話鷓鴣咧，我話好重皮嗰只咧，點解佢咁重皮？啲人攞嚟煲湯咧，因為佢有療效。如果你想化痰、止咳化痰，成日啲咳咧都未斷尾咧，咁鷓鴣咧就好幫到手。不過想冇咁重皮咧，我下次建議啊媽媽可以揾鵪鶉。鵪鶉係啦，鵪鶉細隻好多嘅，比乳鴿咧更加細隻。咁咧鵪鶉咧喺凍肉鋪有噶啦，你基本上揾唔到咧生嘅鵪鶉噶啦。咁咧用鵪鶉咧，你愛嚟煲湯咧，同頭先話鷓鴣嘅效用都係一樣嘅，係可以止咳化痰。係啦，咁咧而且咧佢哋就咁食都得嘅喎，唔愛嚟煲湯，愛嚟焗又得，愛嚟做餸都得嘅喎。咁所以以後不妨咧諗下，唔用雞唔用豬肉都可以用一啲特別嘅材料嚟煲湯。明白。同埋咧，我想問啲豆咧，平時我哋咧好似要拎去浸一浸嘅喎。係啊，冇錯啊，係咪？而家我哋都要嘅煲湯使唔使浸啊？都要嘅。嗱，煲湯你可以浸，可以唔浸，因為視乎你啲渣要唔要咧食埋佢，同埋除咗食埋佢之後咧，仲有一樣嘢就係你煲湯煲得耐咧，基本上咧佢慢慢咧都會軟化啦，同埋咧佢啲澱粉會走出嚟嘅。咁所以有啲人唔浸咧，就係唔想佢澱粉跑出嚟咁多。係啦，因為而家有啲人飲老火湯都介意佢飲咗會唔會好肥啊？脂肪越嚟越三高，越嚟越嚴重啊！咁所以如果唔浸咧，佢啲澱粉冇跑出嚟咁嚴重。咁所以咧浸同唔浸都冇乜所謂。係啦，如果你煲紅豆沙、綠豆沙就唔係喎，因為咧紅豆沙、綠豆沙你可能煲得好快啫嘛，半個鐘你要起沙，咁你就必須要浸咗佢。係啦，所以煲湯咧又唔係必然要嘅。同埋咧，我想問問咧，老火湯咧，其實咧係咪唔好成日飲㗎？而家最近呢幾年咧，大家都因為俾三高咧，高血脂啦、高血糖啦、高血壓咧，影響嘅心情，甚至乎痛風嘅人咧都越嚟越多喎。咁所以咧，老火湯的而且確咧，呢個問題咧係會有少少影響嘅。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咧，除非冬天啦，如果唔係夏天咧，可能一個禮拜一次，又或者咧一個月煲2-3次已經好足夠㗎啦。明白啦。咁啊，或者我哋一路煲住湯，一路再傾偈，好唔好啊？好啊，唔該晒。好啦。我哋今日咧呢隻湯咧真係精心為你個仔仔而設啊啦，亦都精心為每一個咧喺網絡上面睇緊我哋呢個片段嘅照顧者或者被照顧者嘅家庭要留意。夏天啦，甚至乎咧長期有一啲皮膚濕毒咧，呢個都好啱，因為佢今日用咗個主角咧就係綠豆配乳鴿。綠豆配乳鴿咧根本就係一個解毒良方嚇，呢兩樣嘢咧係一個配對嚟嘅。解毒係解啲咩？就係解身體裏邊啲濕毒。皮膚有毛病，原因就係嚟自身體裏邊有啲濕毒排唔到，咁所以咧我哋就用咗綠豆配乳鴿，跟住加埋其他材料，咁我哋咧就唔再長期再講啦。好，咁我哋落去咯喎，擺晒落去煲咯喎，好。我哋一路當傾偈，一路睇啊。好，咁呢個咧，我係唔會去皮嘅，我係會成隻。係咯，點解唔去皮嘅？平時我哋都驚好肥膩有油㗎嘛，係啊。咁你煲雞湯去唔去皮啊？雞湯都去㗎。咁我跟住話俾你聽咯喎。我煲啲家禽咧，我都唔去皮嘅。點解唔去皮咧？
唔係因為丁姐唔怕肥，而係咧個目標係想做咩？嗱頭先講咗啦，我落咗乳鴿唔去皮，跟住咧落埋綠豆，綠豆咧就可以咧係將佢咧做一個排毒嘅功效。好，落埋赤小豆先，係啦，落埋赤小豆先，好啦，跟住仲有扁豆喎，然後落晒咧我就同你講點解唔去皮啦。好，落埋呢個咧係新薏米，跟住落熟薏米。哦，落晒啲重嘅嘢先，係冇錯。先最後咧，輕呢個真係好似薯片咁輕啦。呢個仲記唔記得係咩啊？土茯苓係啦，土茯苓落去。好啦，咁龜苓膏嘅係啦，哇，朋友好犀利！龜苓膏嘅朋友，咁好啦，咁趁一路咧個火喺度滾緊咧，一路回應翻你。點解唔去皮？通常我會建議大家幾時係煲雞湯㗎？你會幾時煲雞湯？有冇揀季節嘅？冬天就會多啲，夏天都係咯，都有時候都有嘅。係夏天咁落口咧，其實就煲瘦肉啊或者滾湯就夠啦。咁所以我哋通常煲雞湯係為想補，補咩？滋補，想皮膚又潤啲。咁所以係秋冬嘅行為。咁如果你想補皮係有皮下脂肪，的而且確係肥啲，但係就達到你咧愛嚟滋補、滋潤個皮膚冇咁乾，同埋令個身體暖啲。咁好啦，咁你話但係肥騰騰個湯點飲啊？唔緊要，你煲好之後將佢撇咗嗰啲油，其實個湯一樣達到你嘅效果。明白。同埋咧，你下次試下連埋皮煲嘅湯同去咗皮煲嘅湯個口感完全兩樣嘅。應該係香啲，係啦，有味道皮香嘅，係濃啲嘅，冇錯，如果有皮完全濃郁啲嘅。咁所以咧嗰個味道咧係無可取替嘅。咁所以你要做嘅嘢咧就係將佢撇咗油，令到個口感又好，個功效又存在，明白係嘛？所以今日嘅乳鴿我哋呢一樣啦。等一陣成隻乳鴿咧，我哋就可以原隻上嚟咧。今次唔係紅燒咯喎，唔係你仔仔咧話要紅燒咯喎，我哋可以將佢點豉油、熟油，或者咧加啲麻油。少少胡椒粉啊，咁等一陣點嚟食就好好食啦。好，我哋俾啲時間佢，又係啦，煲個零2個鐘搞掂噶啦。我哋等一陣咧就可以連渣食埋佢。明白。但係咧，我有問題問啊，點解紅蘿蔔咧通常有個 friend 噶嘛？係點解唔見咗嗰個蜜棗嘅？係嘛？紅蘿蔔呢個 friend咧，我冇叫個 friend 出場好耐啦。係啊，因為咧呢個 friend 咧唔係好健康。蜜棗咧，我基本上如果有留意我頻道咧，好少，幾乎近3-4年我嘅頻道咧，全部冇落蜜棗。點解？當你了解製作過程，蜜棗係將嗰個大棗落嚟鋪喺生曬，加咗好多糖，將佢醃，然後咧將佢啲糖分咧濃縮翻喺個蜜棗入邊。咁你諗下啦，就算你撥走晒啲糖，其實落去嗰陣時候個湯咧，嗰啲甜咧係來自嗰糖分。咁所以咧吸收咁多糖分咧，今時今日大家都明白。咁好啦，咁你話唔落蜜棗有咩替代咧？我建議一樣嘢，Ruby，你去買椰棗，椰子嘅椰，你會見到一啲阿拉伯國家啦、中東地帶嘅朋友咧，佢哋都會用椰棗咧擺粒核桃啊、果仁入去咧做一個零食嘅。所以椰棗係純天然嘅，佢嘅糖分係嚟自佢本身天然嘅甜味嗰度。咁所以咧唔好再落蜜棗啦。咁所以你今日問得好好。咁我哋咧個朋友叫佢行埋一邊先，我哋等一陣咧就等煲湯煲好，我哋一齊一路飲湯一路傾偈，好嗎？好啊，唔該晒你啊，好，唔點解好客氣。